17題呢就係一個比較典型嘅 Level 1題目，用 Vector Theorem 做嘅。咁佢俾你嘅呢就會一個三次方啦。咁今次呢咪 f(x) 俾你好好啦。A part 呢會俾一個 Vector 你，叫你證明佢係個 Vector 嚟嘅。B part 呢就叫你 Factorize 晒成嚿嘢。咁開始做啦。咁同樣地咧，用 Vector Theorem 咧，跟翻個程序啦。第一步咧，佢咧就 f(x) 俾你啦。第二步我哋諗啦，x 代咩啊？今次 x 代3。咁第三步咧，我就直接寫啦。因為我哋個 remainder 即係個 f3啦，咁你代翻落去。咁計出嚟係零嚟嘅，個 remainder 係零，代表 x 減3咧就係個 Vector 啦。咁咧，因為由於佢係證明題嚟嘅，咁所以一定會計到零嘅。B part 我哋要 factorize 咗佢，咁我哋話咧 f(x) 咧係三次方嘅式嚟嘅。我哋有個 Vector 係 x 減3啊，咁代表其實 f(x) 咧即係 x 減3乘一嚿嘢啦。咁而嗰嚿嘢咧一定係一個二次方嚟噶。咁所以咧，因為由於二次方好容易處理啦，咁我哋咧就直接揾翻嗰嚿嘢係咩啦？嗰嚿嘢係 quotient 啦，咁所以我就直接用屋仔除法去解決呢件事。好啦，咁然之後咧，用你嘅聰明才智去計啦。記住向下減嘅時候，留意翻正負號，-1減-3，負得正，所以呢個係 2x square 嚟嘅。褪落少少先，咁然之後咧得翻-8x 啦，加24。咁由於我哋證明咗佢係一個 Vector 嚟嘅，咁所以咧一定最尾係減得晒，remainder係零嚟嘅。咁而家我哋就可以寫啦，所以咧 f(x) 咧其實咧就係呢兩嚿嘅嘢相乘啊。跟住我哋咧要檢查一下呢嚿嘢咧係咪 factorize 到啦。咁檢查方法咧，咁你可以用 cross method 又得啦，用撳機炸地 factorize 就得啦。總之咧，如果佢 fact 到的話咧，就 fact 咗佢。咁今次咧係 fact 到嘅，就 x 減2 x 加4。咁我哋咧就成功將三次方咧 factorize 到三嚿嘢啦。